Hello，我係嘟嘟。OK， 可能有人已經睇過我哋上一套片啦。上一套片呢，點解我哋無端端嗰個位咁難，依家死咗呢？最後發現原來你行錯路，因為當時好夜啦，咁我哋就睇唔清楚方向。好啦，咁我哋就要完成埋上次未完成嘅路啦。行啦，睇先，方向邊邊？呢邊啊嘛，哦係呢邊。沙克爾頓冰川有名㗎。呢邊啊，呢邊。哦，嗰邊。呢邊。可以。正常梯啫，冇難度。哇！呢個位冇梯，跳咯，試下先。哦，得，冇問題。講邊有條梯？冇事嘅，得。邊個一條喎？求其啦，求其得㗎啦。跳到嘅會跳到，跳唔到嘅都跳。嗰個梯，嗰個梯係咩嚟㗎？大哥，我呢個係咪要上？係咪要攝落去啊？試下先。OK， 係啊，好似我。好痛。唔係喎，慘啦，跌咗入去添。喺個冰雹卡上嚟啊！哇，卡唔上嚟添。OK，得嘅。去盡頭睇下，盡頭應該有路出嚟。盡頭。哦，我都跌埋落去喎。我呢度盡頭有路出嚟。盡頭有路。呢度，哇！你跌得好慘。呢度應該要咁樣卡過去。啱咁樣，好似我咁。呢度，啱，好似攝過去咁樣，望落去。等埋嚟，快啊！差唔多上喎。點啊？啱，跳過嚟，跳過嚟啊！跟住就梯啫。呢啲路應該用迷路慘。其實呢邊有得行。呢位直路咁行，點解你咁辛苦？行喺呢個山卡度。唔知喎。唔係喎，呢邊要跳翻過嚟喎。拜拜。唔係呢邊都唔係喎。哇！呢個位。但係可以跳咗過嚟。難嘅。哇！慘啊！呢個位唔得，呢個位好痛啊！呢個位行錯路。我要去嗰邊啊！呢度啊。卡住咗。呢度。呢度。跳過去。應該行好似，如果根據上次咧個經驗，應該行到盡頭應該就有路。點？咁你係點上返？你記咗喺下面行住先咯。繼續喺下面。越嚟越落去啊咩？點解？跟住我呢邊啊！你喺上面望住我咯。喂？行咗嚟喎。唔係，行錯路，後面。反方向。啊！反方向。呢邊。啱，轉過去。呢邊。係，向前，轉右。呢邊。反方向。呢邊。啱，直行。一直行。OK。哇，好特別啊！呢步都要落嚟㗎。等先，呢個點搞啊？我喺邊啊？你唔好喐。咁就我喺度啦，我唔喐啦。好似係咪應該咁樣行過嚟咧？慘啦，有少少迷路添。我哋喺嗰邊行過嚟嘅，即係應該係第二邊係咪？好啦，行翻過嚟先啦，行翻過嚟先。點行啊？啱，直行。慘嘅
少米。其實你見唔見到我？我見到你行啦，呢邊行啊，做得好做得好，行啊，即係咁樣爬翻上嚟，哎，卡上嚟都得，卡唔到你費事卡啦，我驚你再跌多次冇船就慘。卡到啦，上到嚟啦，係啊，喺邊啊？嗰條絲啊，呢度要行呢條絲。係啊，絲啊，行嗰條絲。我之前都行過繩㗎啦。 OK，得。啊，之前嗰幾關我冇錄影啊，得閒嘅話可以重新錄影錄多次啊，我可以俾大家睇下。卡落去喎。睇下點搞先。原來要落去嘅喎。唔係喎，行錯路，好似係嗰邊。要落去嘅。係咪？唔係要落去，唔係要落去。哦，夜晚啦，夜晚。哦，知跳過嗰邊。跳過嚟，啱卡過去得嘅。就行繩。行繩係啱啊，就我先。哇！你行住先，我重新去講，點算啊？你行先，我重新去講。但係要行落去喎，嗰題。即係點啊？我等你先。可以，你等我先。但我冇去過，不如一齊嚟過啦。唔得，快啲過嚟啊！咁我繼續行先，因為我係啊，可以，我知，我明白，你會冇咩啊嘛？冇 energy，但我唔識路喎，想講。我再跌多一下我就唔死咗。我唔識路，真係唔識。誒，揾到，原來呢度之後可以卡上去嘅，又上翻嚟呢度。邊個卡過嚟啊？迷路啊！又上翻嚟呢度啦。我去翻頭先嗰條繩個位。可以啊！哦，我見到你呢粒點點，我行緊梯子。真係嗰個。我為咗方便行捷徑，不過呢個真係唔敢行捷徑。啱啱記得有路可以落去，我記得呢個位啊，係咪啊？少血。真係唔知點樣行啊！落唔落去好咧？試下。呢邊啦，試下。有一邊唔 work 㗎，又上翻嚟，揾到啦！出路啊！出路啊！等我。出路。我行緊過嚟㗎啦。我喺度騰下先。但係要跳落去喎，要扣佢跳落去，唔明？扣少少啊，就冇問題咯。唔得啊，扣好多。啊唔係喎，呢度卡落去。喂，呢度卡落去，跟住得啦。呢度有條坑嘅，唔使扣佢跳落去㗎。有條坑可以落。唉，終於出到嚟啦！哦，跌死咗，差少少。但我頭先都係咁樣卡翻上去得嘅。我咪繼續行住先啊！係啊。好。OK，各位觀眾，我感覺又要死啦。慘，今次真係。頂多陣，前好似有啲好嘢。發光真係要俾人睇到啦。OK，又嚟到呢度啦，各位觀眾。不過咧，今次咧我已經唔想再害死多次啦，所以我決定直接買藥水。我就買一個咧跌落抵抗啦。咁我買幾多分鐘？3分鐘先啦。喂，唔係下面呢邊。嗱，咁我而家唔使驚啦。下呢邊。啲血都冇晒啦，咁我直行咯。睇先，好似我唔需要滴抵抗藥水喎，差嘥咗錢添。唔係，唔好跳落去。
咁我跳落去啦，我跌落抵抗落水，冇所謂啦。咁行完啦，好似見到你。係都冇晒。你呢個啊嘛？喂，你呢個啊？你前面見到一個人嘅你呢個。真係啊！唉，好啦，各位觀眾。好咯，終於到達咯！見唔見到前面嗰啲飛機啊？哇！終於啦！終於啦！終於啦！呢度。飛行機道基地營咩意思啊？哦，去咗綠色嗰啲先，綠色嗰邊插支旗，插支旗。哇！極光添嘛，我覺得極光唔係一定有機率出現㗎。係有機會我先出現。好咯 ，yes， 變啫。咁我哋進入平面啦，捉摸個難度真係啦，我哋捉摸個啦。咁我哋冇所謂啦，標準平面得啦。行啦，走咯。仲有20幾秒，咁我哋等一等啦。啊，係喎，啱啱冇睇清楚，咁插咗支咩旗添？香港。不過唔係我哋中國旗，我哋中國，我哋中國，我哋個國家中國旗，收咗。好咯，咁我哋走咯。我藥水真係好用喎，其實。我用3分鐘藥水就用到。我可以計埋幾多分鐘。飛咯！我唔知嗰日冇到啦，我哋第3個月嘅時候咧，個下邊有個最穩嘅可以觀察一下我哋經過嘅路線。各位觀眾，啱啱咧就因為個飛機個機程實在太長啦，咁我索性剪咗佢啦個片段。仲有其實咧，點解我哋冇晒裝備咧？發現係因為個機程咧，唔單止我唔想套片入，連我自己都頂唔順啦。我索性跳落去，直接傳送到翻嚟啦。好啦，咁呢套片就完啦。咁各位觀眾，假如仲想睇到我呢類嘅跑學片段嘅話，記住訂閱同埋按讚啦。拜拜。